攞翻去啊！攞翻去啊！攞翻去啊！攞翻，攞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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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定要出席發佈會啊！張生你要留意佢啊！但係咧，啲差佬驚係咪？驚到冇理啊！埋位，企埋嚟，企埋嚟啊！冇呢個文上身啊！我另外一個其實唔係調翻轉隻喂，嗱呢個唔好影啊！死我掟，如果唔係咧，我出事。不如你爭翻我揸住好。咁咪得。交埋你揸，你揸住我。我會問幾個問題咁我就問咗本身你哋今日嚟係做乜嘢？咁後來發生咗啲乜嘢事？咁同埋頭先咧係咪都有一份通告出咗俾業主係講翻回最新嘅一個就住佢嗰個 ownership 有啲睇法嘅？咁我就會問呢三樣嘢。咁啊兩樣都係會講翻。頭先係啦。林生會講頭先本身你今日嚟係做啲乜？有幾多位業主嘅代表嚟做？即係業主代表嘅數量咧，我哋就冇資源去數嘅，因為呢啲本來應該管理公司做俾我哋嘅，但係佢從來都唔提供呢個服務。咁咧今日我哋過嚟咧，就係跟進翻我哋31號嗰日咧，同佢開個會，就問咗幾個問題。咁咧就叫佢今日喺呢個3號咧就答我哋嘅。咁但係好不幸地咧，頭先我哋去嚟到之後咧，佢施加好多限制對我哋。咁佢呢個限制係幾時講嘅咧？佢就琴晚9點鐘咧就俾咗一份呢個通告我，就施加咗啲不合理嘅限制，就要我提供出席代表嘅名單。咁咧喺我哋冇任何管理公司協助資源之下咧，根本係不可能㗎。琴晚9點，就今日我哋6點就會會面啦。咁所以咧可以由呢啲種種嘅小動作咧，我哋睇得到佢咧，呢間管理公司嘅本質就唔係服務我哋。係已經完全證實咗啦。咁但係頭先咧喺我哋想進入呢個會場嘅時候咧，更加發生咗啲荒謬嘅事。嗱，我咧本身咧就係公司擁有嘅啲單位，咁我已經攞咗個授權書，咁我授權一位朋友做我代表，因為我亦都代表9期。OK， 咁咧但係佢竟然問我一個好冇法理常識嘅問題。佢話問我嗰個授權代表係乜嘢職業？嗱，呢樣嘢如果以一間咁大公司咧問呢啲咁嘅問題咧，係喺香港嚟講係荒謬絕倫嘅。所以我根本話我無需要答你，你亦都冇權利去問。總之你睇我份文件就係咁簡單。咁所以如果以一間咁大公司而佢啲高層嘅管理人員咁低質素嘅話咧，就正正係形成我哋而家黃埔花園咧。嗰個不滿情緒係點樣嚟咧？大家就明白啦。OK。咁頭先出現咗呢個爭執之後咧，係個會係咪都冇開到？嗱，佢甚至乎喺佢話承諾出席嗰個名單之中咧，佢係嗰個副董事總經理，從來冇現身過。咁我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覺得佢哋極度唔尊重我哋黃埔花園嘅業主，因為佢嘅身份。只不過係代我哋管理呢條村，喺佢公司佢幾大唔關我哋事，嚟到佢都應該對我哋有一個起碼嘅尊重，不能夠唔見人嘅，係咪？我哋去人哋屋企，人哋主人都出嚟握手，叫我哋飲杯茶，係嘛？但係冇喺呢種咁嘅表現之中咧，已經好肯定地呢間公司係同我哋立於一個對抗嘅心態嘅，就唔係立於一個服務嘅心態嘅。頭先啲業主係咪即係都想離開嗰個現場嘅時候係有困難？呢個可以咁講啦，係佢前線咧有時個質素問題啦。
嗱，佢公司就好得意嘅，當我哋業主入咗去嗰個玻璃門之後咧，係冇主動嘅任何嘢可以自己出到嚟嘅，係要靠佢哋啲同事咧，即係佢啲職員咧，用佢嗰個所謂鎖匙牌啊或者感應牌咧喺出面拍啊或者喺入面拍咧，先至可以開到門嘅。咁如果我哋有幾十個業主代表喺入面嘅話咧，如果呢啲咁嘅設施嘅安排咧，又係一個水準以下咯，係咪？如果我哋咁多人突然之間肚屙想衝出嚟個廁所咧，死啦，都唔知點算，分鐘就喺度賴㗎啦。OK， 嗱，咁引申出嚟咧，就嗰個有一個業主喺玻璃門後面咧，多次要求離開，但係咧佢哋咧一路都唔肯開門，到最後咧需要有啲比較尊貴嘅議員話你開門俾我哋出去啦，咁佢先至採取一個開門嘅行動。嗱，喺呢個整個事態之中咧，係有好多人目擊嘅。所以你哋業主咧，其實而家準備緊進行一個咩行動，同埋係咪嚟緊6號嗰個上街，你哋會繼續做？嗰個上街6號上街嗰個行動咧，我哋已經係發出咗一個決定㗎啦，就將會6號咧如期舉行，冇改變。我哋嗰個6號嗰個行動咧，就會喺邊度咧？喺我哋黃埔花園美心快餐店旁邊個空地聚集，係由2點半開始聚，我哋正式嘅時間就3點鐘開始，咁樣。如果我哋啲街坊咧覺得而家呢個情形咧係應該發聲嘅時候，我希望大家一齊企出嚟。如果佢哋今次唔企出嚟咧，咁我哋就唔會有第二次機會㗎啦。頭先好似管業處都出咗一份通告，都俾啲業主係講翻嗰條渠嗰個。嗱，呢樣嘢咧，正佢荒謬處係點樣咧？佢本來佢有任何答覆係應該喺今日呢個會議上向我哋交代嘅，但係佢已經部署咗呢一個通告咧，就係唔知個心態係點樣，我唔知佢嘅諗法點樣，因為太過幼稚啦。咁佢喺呢個通告嗰度所講嘅嘢咧，因為我而家霎時間一睇啫，我大概係理解到一樣嘢。佢話原來條渠係佢哋嘅 HWD。咁我哋咧，佢可能真係咧太過蠢啦，因為喺以前咧已經佢完成過一個付款嘅程序㗎啦，完成晒所有嘅程序，係付過幾次款㗎啦。喺咁嘅情形之下，點解條喉屬於佢嘅時候要我哋睇數咧？咁佢又話喎，佢又嗰一樣嘢，佢係根據我哋嘅公契咧，我哋係根據我哋嘅份數嚟俾喎。咁但係我哋所知道咧，就已經冇份數呢個概念，係我哋全數支付。黃埔花園屋邨總賬全數支付，其他而家我哋發現嗰啲接駁者咧係從來未有支付過，就算佢呢個通告，佢都唔敢提話佢哋有支付過。嗱，正就係喺呢啲咁嘅例子之中咧，我哋更加顯示呢間公司咧係亂晒龍嘅。喺我哋質詢個過程之中，佢賠錢嘅過程之中咧，竟然佢係冇一個嚴謹嘅制度去審核佢哋嘅會計支出，或者一個法律責任，或者嗰個物產嘅擁有權，佢哋完全係冇去做一個嚴謹嘅程序去確認嘅，只係咧可能太有錢，200幾萬啫嘛，你嘈我咪俾咯，你唔嘈我咪吞咯，係嘛？唔嘈就俾，即係唔嘈就吞，嘈就俾，就係咁簡單。所以如果喺一間上市公司嘅會計制度，佢經過一間譬如話係一間國際性嘅核數公司做晒核數嘅話咧，唔關核數事㗎，核數係你俾咩 paper 佢做咩嘢嘅啫。佢呢個會計嘅制度入面咧，我相信可能有機會咧牽涉到刑事成分嘅。咁可能我哋如果報案嘅話咧，我自己個人理解，佢可能要商業罪案調查科去睇嘅，因為呢啲係入於咧個帳目混亂，因為目前我哋冇資源去界定，我哋唔敢判斷。但係我哋喺唔敢判斷嘅時候咧，又有一個矛盾咯喎。我哋嘅公契管理人咧，又唔係代行我哋嗰個責任喎，去判斷呢樣嘢喎。咁我就真係要向各位問一問咧，我哋點算好？我哋黃埔花園業主點算好？竟然係牽制住我哋成個花園嘅帳目管理嘅公司，竟然係一間咁粗疏、咁亂龍嘅公司。一單咁細嘅事，佢個業權嘅界定、個會計嘅支出，完全係唔嚴謹、唔審慎嘅。OK。唔該，梁生，阿梁議員，咁
講下咧，頭先響即係嗰個會議嘅時候，你想出翻嚟係咪都遇到啲困難？咁講下個情況係點樣？嗱，首先咧，小業主要維護自己嘅權益咧，天公地道，天公地道。喺頭先咧，我目睹嘅情況啦，今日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大家都係一個良好意願嘅一個安排。好希望咧就係一批業主嘅代表，同埋咧關心黃埔花園管理嘅業主，同埋咧就係關心嘅人都可以一齊入去咧，就係同佢哋管理層咧，即係作一個咧係比較大家坦誠嘅一啲對話。就住咧小業主佢提出希望咧有各個方向大概有9個方向咧，好具體嘅點樣可以咧以後減少喺黃埔花園嗰個嘅經常發生嘅一啲同管理層嘅一啲衝突，會唔會將來係更加合理就住咧現時我哋咧係得一個公契呢個局限底下咧，其實管理公司咧係可以係絕對咧係改善佢哋嘅管理。咁我自己睇到咧，真係而家喺黃埔花園嘅管理係過咗時，佢可能仲停留喺25年前而家全世界講緊嘅管理都係以居民為本，點樣係締造一個快樂嘅屋苑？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好重要嘅係咩？係管理嘅態度，即係大家係俾咗管理費，邊啲係客人呢？係居民，管理公司係服務居民。任何嘅嘢應該係令到居民更加方便，同埋咧大家咧係愉快嘅環境。但係我喺呢一度服務咗5年啦，我睇到咧係越嚟越多衝突。頭先咧其實正就目擊咧，本來係一個好良好嘅意願嘅一個聚會，大家其實都係好平和嘅，希望同佢哋嘅管理層大家真係傾，就住一件小事。小事就化大，嗰個服務嗰個態度係差到咧係一個，我認為係絕亂。點解呢？其實大家都係受到邀請嚟到管理公司，大家一齊去傾點樣要求同埋改善管理公司嗰個服務嘅質素方向，包括埋咧其實係要對嗰個最近爆水渠嘅事件問責，好合理，天公地道。咁喺呢啲咁嘅氣氛底下呢，其實咧係應該咧係締造一個好良好嘅環境，但係咧喺我相信咧，從佢哋高層對前線嘅指示，同埋好多嘅呢啲指引咧，就係完全係官僚，以至到咧就係喺出邊咧係有一位業主佢係希望帶佢嘅朋友，佢亦都授權啦，佢係負責任。如果呢個朋友入到去係有其他搗亂或者其他，佢會要負責任，佢簽埋，咁都遇到困難唔俾入，咁就發生咧，其實有一啲嘅即係大家喺度爭執，咁我哋咧就喺入邊已經入咗去㗎啦，其實準備開會，咁我出到嚟門口見到爭執，其實我就好希望咧就即刻出去睇下會唔會協調到件事。我自己就認為咧，其實邀請埋入嚟係冇問題嘅，因為我哋以往咧最近就住爆水渠事件，就住管理嗰個問題，所有嘅會議咧，其實都係公開透明，甚至都上晒 YouTube。其實係冇所謂嘅，因為咧係 nothing to hide。我哋希望更多居民係睇到，大家其實討論唔係講緊啲乜嘢，係完全係就住屋苑嘅權益。我自己就想即係出去咧，就會唔會可以咧係令到咧件事咧係快啲解決，但係我都出唔到去。其實咧，我企咗一輪，我出唔到去，咁我就不斷咧示意，我都希望出去。咁後尾咧就係有裏邊喺個會議室嘅業主都睇到咧，好似有問題，一路都唔點解咧係代表嘅居民係冇入嚟，咁佢哋就越嚟越多人出嚟，咁大概有7、8個嘅業主同埋居民咧就喺嗰個玻璃門咧，咁我哋咧就有一啲業主咧就講啦，如果係咁咧，如果我哋想帶嚟嘅朋友唔俾入，咁佢哋就情願唔開，就希望落樓下直情係公開嗰個對話啦。咁咧就有人開始行出嚟啦。咁佢哋前線嘅職員咧係即係完全唔理會我哋要出去。原來咁我哋喺入邊咧，我哋係想拱門出去咧，原來係出唔到嘅。咁咧跟住擾攘啦，大家其實就苦燥，呢一樣嘢係好正常㗎，因為咧其實已經係越嚟有10幾個人一路慢慢想出，我自己就喺最前邊想推出嚟都出唔到㗎啦。我哋開始其實就已經係不滿㗎啦，已經表示不滿咧。其實管理公司都係冇開門，
咁直到有一位嘅街坊佢苦燥啦，佢拱門啦，直情即係想拱開道門啦。咁大家都希望即係唔希望出咩問題。咁咧佢嗰個負責人先至喺度係見到咧，就係拍嗰個卡，原來個卡咧喺出邊，咁你入邊咧就冇職員出嚟拍卡俾我哋出去嘅。嗱，呢一樣嘢係非常之有問題。就算我哋立法會，只要我哋我哋邀請入去嘅客人，佢係要經過批准先入去，但係出嚟係一定唔會有問題嘅，出咧係一定係自由。咁所以喺呢個問題上，除非你有 emergency 咧，我哋唔係啊嘛，我哋係一個和諧約好嘅會嚟㗎嘛。所以我自己就又經歷一次，我覺得喺黃埔花園經常就係小事化大，然之後每次咧都係保安，每次咧就激起嗰啲居民嘅民憤之後就報警。咁今日咧又係歷史重演，小事化大，想傾嘅時候傾唔到。我自己咧就覺得我覺得好憤怒同埋好失望。我覺得咁大間管理公司，佢絕對係應該跟上時代，佢應該要諗下咧點樣係更好服務黃埔嘅街坊，而唔係佢係好似 police 都唔係咁對我哋啦，警察都唔係咁啊。所以你嗰個管理究竟個態度係咩咧？係你服務人家嗎？唔係你去命令啊嘛，唔係咁樣去做。所以我覺得成個 management 係 outdated，而且係態度嘅問題。因此咧，咁係好大嘅風險，只會激起更多嘅問題，只會係令到更多人真係出嚟去示威去抗議。咁你記得頭先佢嗰個講到最新嗰個講法，就話其實嗰個即係擁有權佢哋就嗰個公司規定就係由業主去支付嗰個費用咧。呢一樣嘢，我諗咧，即係越講咧，就係嗰盆水就越濁㗎啦。即係如果係咁咧，就好明顯咧，即係佢理解嘅公契根本係完全不合理，同埋完全咧係霸道，係唔可能係咁嘅。我都話回到今日嘅管理公契裏邊有好多條嘅條文係講明，其實有任何 restructuring 都係應該 for the benefit of the resident。我哋都睇過好多次公契，當然佢對佢有利嘅時候，佢會咁解釋，但係一個有 sense 嘅管理層。管理公司都唔會咁樣去解釋啦，佢咁樣講出嚟，其實係笑大人個口，只會係令到嗰啲水更加濁，即係你見，只會反映佢係更加不合理去解釋佢嘅公契。公契呢個究竟係醜婦定係美女係嘛？我係居民，我梗係睇我最有利。佢係管理層，佢都應該係睇對居民更有利，咁咪大家俾管理費咪俾得心服口服，開心咯。但係你幾個事件，包括埋佢最近貼呢個通告，咁你咪更加激起？點解原來你咁去睇到公契嘅咧？更加有問題，係咪更加傻？我覺得直情冇 sense 咯。就我有啲補充啊，就以佢而家急就將呢張通告咧，已經睇見佢對呢個 DMC 即係呢個公契嘅解讀咧係隨意任意演繹嘅。喺佢第一段，佢話之前咧就已經嗰啲爆渠嗰錢咧，我哋付晒㗎啦。咁咧，佢話即係佢話縱然法理如此，但鑑於與黃埔花園業主多年來和樂共處，咁呢啲係咩概念嚟㗎？係咩概念嚟㗎？即係佢等於話 DMC 有冇話我哋要俾，或者有冇話我哋唔俾佢唔提，或者 DMC 有冇話要佢俾，或者佢唔應該俾，佢又唔提。咁嗱，另外以一個和黃嘅小股東嘅身份咁講啊，哇！我買咗佢和黃嘅股票，我冇牙煙，你是但攞錢嚟同人哋和睦共處喎，係咪啊？哇！你黃埔呢班刁民一嘈，你就我哋嗰啲股東錢去賠俾人哋喎。嗱，可想而知咧，我相信可能聯交所都要睇睇嘅。呢間上市公司點解啲帳目咁輕易地任佢喜歡和睦共處？咁即係其實引申落去，如果我想塞啲水俾人，我又係和睦共處嘅啫，係咪啊？嗱，呢個好嚴重嘅。咁佢喺背面咧又好專業地提過 DMC 話什麼什麼，但係佢亦都冇將公契入面佢嗰個見解嘅條文咧陳述翻出嚟。佢淨係永遠用一句説話，根據 DMC， 根據 DMC。咁但係問題又有一個吊詭嘅地方啊！當我哋問佢 DMC 邊一段啊，佢又話唔知，佢話佢會翻去再睇。咁我話你要同我哋解釋話 DMC 有講，點解你唔係攞埋出嚟嘅咧？你原來係就係估嘅。即係估 DMC 係咁講，你問到我咧，我又再翻去再抄下睇係咪咁講。嗱，可想而知咧，如果我哋以我哋一條咁大個圈咧，
呢間管理公司如果係咁樣嘅演繹手法啊，或者佢嗰咁拙劣嘅手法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正點解就係發生爆渠事件嗰個責任咁混亂嘅根源啦，係因為呢一間係一間不稱職嘅管理公司。阿小姐，仲有啲嘢嘅補充。其實咧就我哋咧就唔想有咁大嘅摩擦嘅，因為包括阿梁議員咧就曾經邀請我哋咧就去立法會投訴嗰個公契嘅唔公平嘅狀況，就希望係咩？就係將嗰個公契咧有好多嘢要改變嘅，因為嗰啲公契已經係 outdate㗎啦。咁咧就我哋咧就話唔想啦，因為一間咁大嘅管理公司引起咁大嘅摩擦，咁就希望和平共處去開會嘅。咁但係咧，我喺呢度咧就希望呼籲咧嗰啲立法嗰個議員咧支持呢一個修改一啲咁大型嘅屋邨而得一個公契管理咁多嘅樓宇咧，對啲小業主係完全唔公平嘅。咁咧我咧而家咧就好支持梁美芬議員咧，就我哋會上去立法會要求將呢一個公契嚟到改，而去保護我哋小業主嘅權益。咁咧我亦都咧好鄭重咧就話，我咧會好尊重梁美芬議員嘅意見，因為咧佢當日同我哋講咧，我哋都唔想搞到咁激烈，但係今日咧令到大家都好唔開心。一個和平嘅意見會議，而引申到咧要報案，要搞出咁多嘅事，令到好多業主咧捱肚餓，都要嚟做一樣咁嘅嘢。喺我嚟講咧，我真係好失望。我希望咧，立法嗰個議員亦都支持去修改呢一個咁唔公平嘅公契，由一條咁嘅公契嚟綁住所有嘅業主，而令到一啲大嘅公司、大嘅企業咧，謀取一啲佢自己認為合法得到嘅利益。咁啊，希望咧我今日所講嘅嘢，能夠令到所有立法會議員得到佢哋嘅共鳴同埋支持。咁我希望呢度多謝佢哋先。先生係點稱呼？係張生。多謝你哋啊！咁我哋下一步點啊？有幾樣嘛？睇下邊幾個去。多謝啦。哇！喂，而家毛孟靜嚟緊喎，係嘛？係毛孟靜咯。仲等佢，叫佢差館啦，上去，叫佢差館啦，上去啦，唔好阻住啲，阻住啲。我哋都睇嚟喎，到啊，喺度。叫佢一齊做差館，一齊做差館咯。林兄嗱，你係有警車坐，我擺低我自己坐的士。你哋好。我咁大個仔咧，真係今次咁嘅 case 坐警車咧，係 hello。係，真係再見翻。跑到噓聲啊！我哋今日遇到一啲好得意、好趣致嘅事情。我一早就同你講話，好趣致，搞好呢壇嘢。嚇！即係竟然話同我哋街坊咧商議咧，竟然門口都唔俾入喎，真係幾搞笑。係嘛？門口唔俾叫佢揀人入喎。係啦。你如果一早呢度咧講嘢真係叫佢所以話而家嘅情況咧，真係幾有錢，你真係蝦到我哋離晒。我買得嘅車嘅好嘛？喺呢度等你。唔使啦。我想問話20號開記者會，我就唔知點解你哋決定咗又唔做。你如果12月20號一早開記者會，將整件事唔係淨係一間鋪盤，而係全部人知晒，就唔會而家咁樣嘅戳住。咁啊，佢咪佢負責咯，咁就。收到180幾萬，專業投保嘅450萬，我買咗數1兩張，佢係佢嘅，佢係收中年費嘛，就維修費唔關我哋事啊，咁你係屋買啊，你整嗰啲嘢。係啊，你係屋林咪你負責咯。但係佢哋收到佢收到然後就掠你水啊嘛。佢究竟點做咧？未完全嗰日你完咗係。咁頭先我開估咗。而家88座，每一個信箱裏邊都有一張通告，就話條渠係佢嘅。啱啱頭先講係5點鐘到，係啦，5點鐘先派嘅。佢一路咧就係我哋啦，4個鐘頭啦。咁可以完全唔開會啦，而家。我派嗰張。
咁如果係去咁去，我哋而家準備去報備啦。而家可唔可以拎一張係？唔係呢啲我哋開，我哋就開會唔知我會去啦。得啦，有實力啦。即係唔使幾多人去啦。麻煩啦，盡量簡單啦。我哋坐的士你翻去先。你哋翻去啦，我哋好啦。你架車咁多坐啊？坐到3個。我呢個車，你要點樣啊？咁唔得㗎，如果見到佢可以掹咗佢。咁如果掹咗就報警拉。嗰陣時我哋將已經係啦，係啦，